大家好，呢度係波子 Daniel。咁我哋今日就嚟介紹一下迎秋禮盒裝，好靚啊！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嚟介紹一下呢個嚟自遠山嘅 MPIX 嘅。頭咧，佢呢個禮盒咧就會跟一個QD 嘅生人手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大家都識玩㗎啦，即係有玩開 MPIX 嘅朋友仔。今次咧就會有跟一塊嘅 side rail 啦，同埋咧佢呢個 hand grip 咧都係非常之好揸手嘅。咁下面呢個位置咧都可以裝唔同嘅 accessories 啦。咁啊，再睇睇呢個銀色波嘅位置啦。咁咧就會有一個仿真嘅 power out 啦，咁啊非常之有心思嘅。咁今次就會係一個 selective fire 嘅掣啦，咁啊相比之前嘅 model 咧就有啲唔同嘅，咁啊都係用翻 SCW 9嘅 magazine 啦，同埋咧尾托咧都係可以收得埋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快啲上嚟筆錢買！